喂，你唔好侮辱 Batman 啦！即係點啊 ？Batman 就係嗰個。笠咗佢啦！唔係 Batman 點先？Batman 條褲。唔係啲，你白雪嗱，Batman 同埋超人有咩分別？超人將個底褲着喺出邊，跟住 Batman 將個底褲着頭。咁算啦，我做蜘蛛俠。笠咗佢啦！快啲啦喂！着㗎。生日嗰個，快啲啦！笠咗佢啦！上面影幅相。唔係啊，攞住先啦，擺個嘴上去。喂，除咗牛仔褲，做個猥瑣嘅樣。咁樣咪用喎。哇！有咩事啊？條褲太大。唔夠啊！唔夠啊！咁樣都唔夠啊！唔夠啊喂，好過分喎你！唔夠啊！倒掣啊假！係咁呢，除咗牛仔褲，揾底褲墊底條褲係咪估大咗你個 size 嘅？可能係調轉㗎噃佢，嗰一條嗰個嘅 string。嗱，一係着咗佢唔。係先，我就係咁噶啦，唔係咁你懟冧我咯。好，你我着我實係假，呢條咁嘅嘢。冇腳着啊！着完俾人擺上網勒索我添啊！到時。唔係叫你着啦。呢個係辣到你啊！已經錄低咗 video 啦，擺上 YouTube 啊！快啲啦，好激㗎！你想點擊啊？睇緊千幾人睇你個，睇你着兩擊。等我 call surface。你想擊？你求個露個後面出嚟，我搞掂你。唔好玩啦你，我唔係機嘅。嗱，呢段嘢唔係真㗎，呢條嘢唔係真。我擺上 YouTube 㗎，講笑啊！咁 YouTube 又賺錢咯喎！YouTube 已經俾 Google 買咗 ，Google 賺錢咯喎！你做咩啫？依家喺度。等你咯。等我做咩嘢啫？你幾多人等緊？等乜嘢啫？趕住翻屋企瞓覺啊！等緊生日嗰個嗰個咯。做咩啊？唔知啊。快啲啊！好陰功啊！着埋啊！底橫盒啊！手嚟就底褲。唔好戴我頭上面，以後你要用。我帶咗，真係着埋啦呢句。我擺穿入去着埋啦。擺着。哦，飛你！喂，你老婆買俾你嘅喎。咪就係咯。你點掉啊？你哋兩個着過嗰個叉事啊？你老婆飲着㗎。嗱，呢個係男主角，呢個係女主我角。廁所洗翻乾淨，你知啦，跌咗落地下。女主角着上圍嗰件啦。唔係廁所唔該試下及佢着上圍嗰件啦，我即刻兩嘢咁樣。我咁咯。我哋唔會及嘅，咁你咁樣之後再咁呀？喂，完未啊？得未啫？ 2分鐘幾啦，大佬？快啲着啦喂！緊啊！等嘅 ending 啊！你想我點先？着咗牛仔衫裏面咯。屌你老味閪啊！着埋嗰件啦。邊面反㗎？你覺得邊邊 size 啱你啊？呢個好明顯就係前面啦，係嘛？好明顯係後邊啱 size 啊！前面咩嚟㗎？快啲着啦，咁多嘢講。前面躲屎忽咯！轉掉咗啊！咁解。嗱，佢終於着上我啲底環。係咪件衫啊？Batman 啊！邊夠未啊？轉身！喂，俾翻嗰條佢，俾翻嗰條佢着。唔係擺個鋪。你話見佢着，話見你先喂。喂，掉下咯，有啊！攞個名住面啦。好正。咩模特兒嚟㗎？喐都唔喐。擰下個屎忽啦，唔該，喐下個屎忽啦。喂，林永生佢着。件衫，喂。算啦，不如。一套。真係要嚟嚟啦！係啊！來吧！林哥，我想鬆眾要求㗎咋。講乜嘢啊？脱掉 ，T 恤脱掉。唔係，一係你着，一係先嚟着。好適當嘅時候嗰啲適當嘅嘢，好適當。你識唔識喂，着好啲啦，唉。咁花擺邊個位你唔知係嘛？除孖咁多。你俾個理由我識着之至得嘅。前嚟幫你着啊，而家你冇整錯咗，以後先要着嘅。係咪咁樣㗎？你好辛苦啊，着得。我梗係辛苦啦，你哋嗰啲咩14寸腰。我都冇14寸腰，你條腰細啲，瘦蜢蜢咁樣。哇！喂，條條鏈嘅，一條吊帶啊喂！咁樣係要。喂，谷起佢啦，谷起佢啦！睇住。得唔得啊你？你唔好開心啦！喂，唔得！喂，睇下先，企梳化先，咁樣先影到前笑話。個手要咁樣。
你先，望鏡頭，微笑，縮手，鏡開，攞住攞住。縮手縮手縮手。行開啦，低啦一行開啦，俾啲笑容。好大個波啊！好大個波啊！係啊！ D 啊 D 啊！天衣無縫。脱衣舞，脱衣舞，脱衣舞。喂，流奶喂，喂倒奶喂。喂，你個假波跌咗出嚟。喂，倒呢啊！我俾兩個橙佢啊！邊度我聽我漏咗個奶嚟？唔係你係咪瞓咗？哇！黑森林啊！好黑啊！好黑啊！你哋冇一個走得出呢個門口。唔係同車喎。好明顯呢段嘢會擺上 YouTube 㗎啦。一隻 send 個西俾我啊！我得，冇問題。我會出去攞手針爆晒你咁多個。叫佢影相啊！叫佢。嘅影相啊！哇黐線！你着住影啦，着着你個尾。幾性感啊！影到你係咯，講完啦。你用手得，唔好整爛你老婆要用啊！以後。佢除得好辛苦好似。你老婆買俾你都係佢用啫，同你搞下情趣。咁開心嘅嘢。 OK，感想，俾啲感想嚟係啊。好啊，嗱呢個叫一假，我好撚想打柒佢。佢無辜啊！邊個啊？睇唔到我喎，睇到你。冷靜啲喂。 OK，完。